好，大家平安。我今日同大家分享我出書嘅特點啦吓，即係第一，我出本書咧，好似一個細蚊仔咁湊大佢，我繼續去推廣啊，去介紹俾人知道。咁第二咧就係我哋破天荒今年咧就出3本書，3本書都有特色嘅。第一本就係話聖靈同行啦，每一個基督徒必讀嘅。第二咧就係呢個嘅福音小冊子，就係如何尋找人生嘅意義啊吓。咁第三本咧就係黎家作先生咧所出版嘅 Mindfulness 靜觀正念啦，就靈界嘅危機。呢本書我相信都係好能夠幫助信徒啊吓。咁啊第三方面咧就係話我哋唔單止出書啦，我哋會參與書展啦。咁啊今次咧就係啱啱知道一樣嘢，就話我哋係訂咗2個書攤嘅。咁原來咧大會裏邊咧係俾我哋一啲展覽廳嚟到有一個新書發佈會嘅。於是除咗我嘅新書嘅發佈之後咧，我都邀請阿黎家作先生咧喺書展個發佈啦，咁同埋喺我哋嘅感恩嘅聚會裏邊發佈啦吓。希望到時見到大家，需要你支持。好，拜拜。